參加寶石之星大賽啦！目標係閃亮嘅寶石之星。所有靚仔都係出色嘅魔法師。Twinkle twinkle little star，Happy Twinkle， Happy Happy 跳到天空裏 ，Happy Happy 一起到夢兒，朝尋未來飛越堡壘 ，Ready go Ready go Ready go，Happy Twinkle。世界上每個女生也似鑽石漂亮，瑰寶似沒相近，叫人振奮。偶爾自信快要失去，帶隊嘅練習吧。有魔法程式吧，勇氣再起跑，玩變魔法，又變身了，用上魔法，沒有阻攔。能愛我心幻化，勇氣將你未來甜夢變真。Lucky Lucky 躍進天空裏 ，Lucky Lucky 飛奔到夢兒，出奇事情一動我吧 ，Ready go Ready go，Just for you。Happy Happy 跳到天空裏 ，Happy Happy 一起到夢兒，朝尋未來飛越堡壘 ，Ready go Ready go Ready go，Happy Twinkle。好嘢，得手啦！呢個旗覺得好靚啊！好啊，我 love，你做得好好啊，阿明。女仔整甜品呢，就係想將中意人嘅呢一份心意送俾中意嘅人做禮物啊！唔係咁噶，雖然都有少少咁嘅意思，因為有馬同學佢生日啊嘛。咁樣應該得啦啩？搞掂，搞掂。跟住就係送俾佢。呢個先至係最大嘅問題啊！而家學校放緊寒假，唔使返學又點俾佢喎？你送去油馬同學屋企咪得咯，係啦。行啦。Snow Lake 心情激動。而家我哋出發去油馬同學屋企，目的就係送禮物俾佢。Go go，阿明！祝你生日快樂啊！呢一份係送俾你嘅生日禮物，祝你生日快樂。呢份係生日禮物啦，呢份係唔得嘅，我都係講唔出口啊！阿明，唔得，一定要送到俾佢噶。阿明啊！我都係講唔出口啊！我突然之間去油馬同學屋企同佢講生日快樂。如果佢問我點解你會知道我嘅生日嘅，到時我都唔知應該點樣答佢好啊。不過難得今日係油馬同學嘅生日，我真係好想親口同佢講一聲生日快樂噶。呢個旗咁辛苦先做好，我一定要送俾佢噶。你喺度做咩啊？油馬同學。有馬同學，有我。你就見到我傻下傻下個樣添啊，點算啊？阿明啊，快啲呀，快啲呀，係咁嘅，係咁嘅。油馬同學，祝你生日快樂，係我送俾你嘅生日禮物。啊！真係好多謝你啊！原來你知道我今日生日啊？係櫻桃後你親手焗㗎？快啲食啦，快啲食啦，快啲食啦！真係好好味啊！好嘢，好嘢，好嘢！
馬同學，今日你去唔去寶石樂園啊？吓係咁嘅，因為寶石樂園今晚就係 Jewel Snow Night 啊！ ，Jewel Snow Night 啊，係一個好靚、好靚、好特別落雪嘅夜晚嚟噶。是嘛，好靚噶喲！其實我都係第一次去嘅啫，不過我諗一定會好靚嘅啫。但係如果我都去嘅，方唔方便噶？冇問題嘅，吓？因為校長佢曾經咁樣講。老實講啊，我真係好想佑馬佢會嚟啊！佢係費利娜大人個仔，我梗係想佢知道多啲關於寶石樂園嘅事啦。有馬同學一齊去喲！好啊，真係太好啦！自從阿魯瑪出現之後，我先至開始知道關於寶石樂園嘅事。雖然我明明知道呢個係事實嚟，但係我硬係覺得自己好似發緊夢咁。我真係好想再好好咁了解多啲，而且嗰度係阿魯瑪長大嘅地方添。哎呀，寶石樂園係個好好嘅地方嚟噶，你都會中意嗰度噶啦。係啦，我突然間諗起魔法學校嗰度有啲事要做啊！夜馬同學，我遲啲再嚟接你啊！好啊，對啦，想同有馬同學一齊喲！好啊，係咁來嗱，你留喺呢度啊！來吧。阿明啊，你話有事要返魔法學校係咩事啊？其實都唔係咩緊要事嚟嘅，只係想喺夜馬同學嚟之前做啲準備啫。夜馬同學咪講過佢完全唔記得自己媽媽嘅事嘅，所以我想令佢知道多啲自己媽媽嘅嘢啊。你係話費利娜大人嘅事？係喎。阿明，我都要嚟幫你手啊！好多謝你啊，露比。OK， 阿明，等我哋都一齊幫你手啦。放心啦，多謝你哋啊！因為今次係為咗幫阿明嘅 darling 啊嘛。喵！佢唔係我 darling 啊，但係你中意佢噶喎。點樣啊？你表白咗未啊？你哋偷過手啦？邊度有啊？其實，阿明你塊面紅晒啦！哇，熱到出蒸汽添。好啦，玩夠啦，我哋唔好再玩佢啦。你哋好衰噶，咁樣玩人。你唔好嬲啦，大家一齊嚟諗下，點先可以令佢知多啲費利娜大人嘅事啊？問下佢以前識嘅人，咁咪知道咯。歐柏路應該知得最清楚嘅，不過佢已經變翻粒 Jewel Charm 咯。之前佢咪同你講過嘢嘅，可唔可以再令佢講嘢咧？會唔會係要用到魔法啦？但係究竟將變翻做 Jewel Charm 嘅寶石寵物恢復原狀嘅魔法係乜嘢呢？沙羅啊，我哋一齊喺圖書館度查下。好啊，拜託你哋啦，沙羅、沙菲。除咗歐柏路之外，以前就已經識得費利娜大人嘅人，仲會有啲咩人呢？仲有老婆婆同全子龍啊！好啦，我哋快啲去問啦。寫住啲嘢喎，阿明，請勿騷擾。我已經瞓得好冧，任何人都絕對冇可能叫得醒我。佢既然瞓緊覺，如果整醒佢唔係幾好啊！但係我哋有緊要事啊嘛。老婆婆，老婆婆，老婆婆。起身啦，快啲起身啦！起身啦，喵！全軍風啊！老婆
婆婆同全子龍點叫都叫唔醒啊！老婆婆同全之龍因為再次封印懲罰考驗嘅事而用盡身體嘅力量啦。對唔住啊，阿明，我哋兩個都冇收穫。我哋都揾唔到將歐柏路變回原形嘅魔法啦。我諗到啦，阿明，我諗到個好方法啦！我諗到方法令尤馬同學知道費利娜大人嘅事啦。真係噶？俾尤馬同學睇下阿明你嘅記憶咪得咯。吓？記唔記得啊？歐柏路之前咪俾你睇過佢嘅記憶嘅？你將嗰陣嘅記憶俾尤馬同學睇，咁咪得咯。唔得噶，唔得噶！咁醜嘅事唔可以俾佢睇噶，點可以喎？咁又係好難為情嘅。唔得，點解喎？你話點解啊？唔得啊，唔可以啊！不如我帶咗尤馬同學嚟先算啦，好唔好啊？我哋到咗啦，尤馬同學。寶石樂園嘅兩方。寶石樂園，我又再一次嚟到呢度啦。歡迎你嚟到寶石樂園啦！我哋會帶你去參觀下魔法學校同其他唔同嘅地方㗎。好多謝你哋啊！寶石樂園真係一笪好靚嘅地方啊！寶石樂園仲有好多地方好靚嘅啦，例如係朱莉娜女王嘅城堡啦。呢度嘅山同海都好靚㗎。我真係好想帶尤馬同學你睇晒呢度所有嘅嘢。冇錯啦，不如上去天空度睇下啦。呢個提議唔錯啊，老比。係咧，嚟啊來啦！啦呼！閃亮嘅勇氣係盧比嘅標誌，要像佢一樣，拿回我對呢度。Twinkle twinkle magical star, twinkle twinkle jewel fish。嚟啊，尤馬同學。打感人啊咁，我都好想同你我咁樣啊！好犀利啊！係咪好靚咧？呢個就係寶石樂園啦。寶石樂園係由朱莉娜女王用有線魔法守護住噶。係咪之心流喵？你睇，之前你見過嘅全之龍，佢就係住喺嗰個山上面噶啦。犀利啊！阿魯瑪就喺個咁嘅地方成長噶啦。我係咪應該俾我嘅記憶尤馬同學睇咧？但係啊！米莉亞，有關 Jewel Snow Knight 嘅傳說有冇聽過？哦，咩傳說啊？頭先我去圖書館揾資料嗰陣，喺本書度睇到嘅，係個好似童話故事咁奇妙嘅傳說，係咪啊？沙菲？係啊，喺好耐以前，守護天空嘅艾莉爾莉娜同守護大地嘅杜迪娜，原本係對感情好好嘅雙胞胎嚟噶，但係因為職責關係，佢哋被逼分隔喺天空同埋大地生活。有一次，艾莉爾莉娜突然間許願，
希望同杜迪娜一齊過幸福嘅生活，於是就令到天空落起雪嚟啦。接到嗰啲雪嘅杜迪娜，祈求喺天空上面嘅艾莉爾莉娜得到幸福，跟住就變成一條彩虹，連接住大地同天空。之後寶石樂園嘅人就帶住佢兩個為對方着想嘅諗法，祈求世界所有人都可以過住幸福快樂嘅生活啦。呢個傳說就係咁啦。想胞胎同幼馬、阿老馬佢哋一樣啊。呢個傳說其實仲未完嘅。做乜係人話校長？跟住個傳說係點㗎？艾莉爾莉娜同杜迪娜嘅諗法變成魔法啊！就算到而家都存在喺寶石樂園噶。只要有人好似佢哋兩個咁樣，就算係分開好遠，一樣有好強嘅聯繫嘅話，就可以喺 Jewel Snow Light 帶嚟奇蹟噶啦。個傳說就係咁噶啦。可以喺 Jewel Snow Night 帶嚟奇蹟。落雪啦，已經開始落雪啦。阿明，睇下，哇，好大條彩虹啊！好靚啊，好靚啊！攞住呢啲雪就可以祈禱許願㗎啦。希望全世界所有人都可以幸福快樂。粒珠餐啊！歐柏路，以前我哋曾經試過一齊嘅。係啊，我哋曾經一齊噶，又馬你記得啊？你真係仲記得我？祝你生日快樂，又馬！我喺呢度為你送上祝福。好啦，你哋嚟啦，快啲吹熄啲蠟燭啦，要兩個一齊嘅。又馬，阿老馬。又馬，阿老馬，祝你哋生日快樂啊！媽媽，
祝你生日快樂啊，阿魯瑪。冇錯係喎，今日都係阿魯瑪嘅生日嚟啊！想包胎咪呀！雖然唔知道阿魯瑪而家喺邊啊，不過都希望你會幸福快樂。今日我收到好多好好嘅生日禮物啊！咩啊？阿明，咩？你哋都嚟咗啊？等陣你要1、5、10全部講晒俾我哋聽㗎。我係絕對唔會手軟嘅。係啊！你哋唔好咁樣啦！我哋變紅啦！好紅啊！好紅啊！好紅啊！留幾耐啦？你哋都係咁。遠くで引いたような白い飛行機雲目で追ってたら小さな悩みもまっすぐ消えてく日差しを吸い込み深呼吸不思議ね君といると知らずに力そっと生まれてる空になくなき大人になるその日が来ても君と約束忘れないよいつまでも友達でいて Blue sky in my heart OK here we go我係米爾基，我係露娜。老細樂園嘅 Jewel Snow Night 係好熱鬧嘅一晚嚟㗎。你嗱啲閃閃定嘅雪係好浪漫嘅一晚啊！想知道更加寶石寵物知識嘅觀眾，可以喺呢度了解多啲㗎。露比嘅占卜術，今日會唔會有好事發生呢？沙菲嘅答案係 Yes， 好嘢啊！あの子は誰？ジュエルランドから突然やってきた不思議なジュエルペット。ラブだラブ。ラブラの後輩ラブ。え、ラルド？ラルドはレアレア界にしかない宝物を探してるんだって。レアレア界にしかない宝物って何？一体何？次回ジュエルペットティンクル。キラキラコロンでドッキドキ。魔法の時間が始まるラブ。ティンクルジュエルフラッシュ。女の子は誰でも素敵な魔法